好，甚至話俾你聽點樣處理客戶話我唔需要。如果想知我冇錢同埋我覺得太貴應該點處理咧，睇翻上一兩集啦。首先客戶話我唔需要咧，先假設咧你係揾啱對象先㗎啦，你真係唔會賣緊梳俾和尚啦。咁如果一個客覺得佢唔需要嘅話咧，得兩個情況嘅啫，一個就係咧佢唔知呢個世界原來有呢一樣嘢幫到佢，第二個咧就係佢已經買咗呢一樣嘢啦。咁所以咧我哋唔需要夾硬咧同個客去講話啲產品嘅好處啊，點解佢會需要啊等等。其實我哋調翻轉一句説話問翻佢啊，其實你覺得唔需要原因係咪因為你已經擁有呢一樣嘢啊？咁得到嘅答案無非都係兩個嘅啫。咁先講冇啦，個客戶話：我冇啊，冇買咗呢啲嘢㗎。咁我哋首先咧就要了解個客戶，點解你咁耐都冇嘗試去了解呢樣嘢啊？第二就係你係咪有啲咩替代嘅方案去解決緊你而家現時嘅問題啊？咁其實我哋就分享翻咧，我哋嘅客戶咧係點樣透過我哋嘅服務同埋產品咧去解決佢而家嘅問題，令到有個更佳嘅方案可以建議俾個客嘅。咁第二個答案啦，就個客戶話：我有啊，我買咗㗎啦。咁首先第一樣唔好沮喪住，我哋先了解咗個客其實係買咗啲乜嘢先，然之後話俾佢聽咧，其實我哋有好多嘅客戶咧都同佢嘅情況一樣喎，就係佢本身已經買咗佢而家嗰樣嘢㗎啦，最後揀咗我哋呢一個服務同埋產品。咁話解釋翻俾佢聽當中我哋嘅客戶嘅思路啦，同埋佢揀嘅我哋嘅原因啦。咁透過第三方嘅角度咧，去話俾個客聽點解最後你就算買咗都要揀我哋啦。如果想知更多處理異議嘅方法嘅話咧，睇翻上兩集同埋追蹤我哋睇埋嚟緊嗰啲集數啦。